可能係身體嘅軟弱啦，可能係信仰嘅衝擊啦，亦都可能係一啲人際關係啦，或者係信仰當中嘅一啲嘅低谷嘅時間。但係求願主幫助我哋，正正透過敬拜去再一次激發我哋嘅熱心，讓我哋咧有力去面對呢啲嘅衝擊啊！咁我一路都講緊主題就係講關於敬拜，係咪？就係講關於崇拜。咁今次咧嚟到第三講啦，咁樣。咁今次個主題都幾特別嘅，因為咧我就揀咗一篇嘅詩篇咧，就係詩篇137篇啦。咁其實咧佢嘅特別嘅位咧，在於咧，其實我唔知啱啱大家讀嘅時候咧，有冇覺得有啲位咧讀到棘棘地咁樣嘅？特別最後嗰啲節嗰啲時候咧，係嘛？因為如果你諗一諗下，我哋講緊，當我哋講敬拜嘅時候敬拜學習敬拜，我有乜可能唔提聖經裏邊嘅詩篇咧？係咪？詩篇就係以前嘅古人嚟到敬拜上帝所寫成嘅詩篇啊嘛，所流傳落嚟噶嘛。所以你知唔知其實詩篇全部都係唱出嚟㗎？佢全部都可以配曲然後唱出嚟。而今日咧亦都有好多嘅基督徒咧都會用詩篇咧嚟到去作歌嘅。例如我哋好熟悉嘅詩篇23篇啦，耶和華是我的牧者，我必不致缺乏啦，係嘛？有好多人都會創作呢啲嘅詩歌咧，幫助我哋記憶咧呢啲詩篇嘅內容。但係今日呢首詩篇咧，我哋都好印象深刻嘅。但係咧，你永遠都唔會喺一首詩歌裏邊咧聽到佢嗰句嘢嘅，就係咧我哋啱啱讀嘅最後嗰節，將嬰孩摔在磐石上。你有邊個聽過一首詩歌係咁唱？我們將嬰孩摔在磐石上，阿們有福了咁樣。我作嘅咋，冇呢首歌嘅。冇喎，點解咧？點解呢一首聖經裏邊都係敬拜上帝，講緊敬拜上帝嘅畫面，點解唔將佢寫成詩歌咧？因為第一個，喂，唔好啦，咁偏激，將嬰孩摔在磐石上 ，BB 好可愛嘅，唔好啊！或者如果今日有一個傳道人如果有一個新朋友嚟到問傳道人喺我點樣去即係講緊詩篇137篇，個傳道人就同佢講：咁你將仇敵嘅嬰孩摔在磐石上啦咁樣。哇！你即刻會捉佢轉頭，喂，你講咩啊？張傳道，喂，冇亂噏嘢喎，喂，我哋講愛同包容嘅喎，咁樣。咁第一講呢個嘢咧，咁偏激嘅咧，咁樣係嘛？咁但係我哋要好真誠地面對呢個經文，就係寫咗喺聖經啊嘛，係咪？咁如果呢段嘅經文就係嚟到敬拜上帝嘅一部分啦，當然佢唔係全部啦，係一部分嘅時候，咁我哋點樣理解呢啲嘅詩篇？對於我哋今日生命，除咗覺得佢好殘暴，除咗覺得佢好偏激之外，有啲乜嘢係對我哋可以作出一啲嘅提醒同幫助咧？我覺得係好有意思啊！咁所以今日我哋會睇呢篇詩篇啦。另外咧，呢篇詩篇咧，即係除咗啱啱我哋講呢個即係摔在磐石上呢一句嘅經文，即係有特別之外咧呢篇詩篇咧，好多嘅聖經學者咧會將佢分類嘅。其實詩篇有好多分類嘅，有啲係讚美，有啲係感恩，有啲係認罪。咁呢個類別係咩咧？佢叫做咒詛詩，即係咧佢咒詛嘅對象當然唔係自己啦，係嘛？個咒詛嘅對象咧就係佢敵人咒詛嗰啲敵人咁咧，當我哋嚟到讀詩歌嘅時候咧，有一個部分咧，我想大家一齊咧，首先要預備自己去讀詩篇嘅狀態係啲乜嘢咧？因為咧讀詩篇咧，詩嘅題材咧就係詩嘛，你都讀過詩㗎啦，中學都讀過詩㗎嘛，李白杜甫，你讀佢啲詩嘅嗰陣咧，你唔會帶住一個理性嘅頭腦係嘛？即係咩君不見高堂明鏡悲白髮，即係你唔會咩奔流到海不復回咁啊！即係你唔會帶住理性到底佢條係邊海咧？係邊度嘅海咧？點解唔復回嘅咧？係咪因為佢有個瀑布，所以佢翻唔到轉頭咧？咁樣到底佢係一個湖定係一個河咧？如果你咁樣去睇詩篇嘅話咧，你就唔係好理解詩篇講嘅嘢㗎啦，係嘛？或者當李白講到話，哇！天生我材必有用，千金散盡還復來。你又話到底佢係咩投資計劃嚟嘅咧？點解可以千金散盡都復來嘅咧？到底佢人生我材係啲咩我材咧？係邊個保險嘅即係個 planning 嚟嘅咧？咁樣如果你咁樣睇呢個詩篇嘅話咧，咁你就唔好明白李白嗰種嘅才氣啦，係嘛？所以詩好重要嘅就係今日當我哋睇詩嘅時候咧，我哋應該要理解，我哋係帶住咩啊？係帶住一種情感去睇詩，係帶住一種咧，佢會嚟到產生共情，讓你可以激發你嘅情感，就好似詩歌一樣，從而咧讓你進入嗰首詩歌嗰個作者嘅嗰種感受，
然後點樣啊？你就可以從而希望你能夠產生動力、產生盼望同埋產生憐憫等等嘅呢啲嘅情感。然後當你有呢啲情感就點啊？你就可以回應，有力嘅去回應。所以我哋應該係咁樣睇詩嘅。咁今日咧，我希望就係即係透過呢篇詩咧，我哋一齊去進入下呢個詩人嘅即係雖然佢咒詛啊，但係我哋一齊去進入下佢嘅生命當中啊，又幫助你諗下佢點樣諗緊敬拜上帝喺佢嘅生命嘅當中，好嘛？我哋一齊有祈禱，恩主幫助我哋好想好好嘅敬拜你。今日求你都去教導我哋點樣如何咧可以更加豐富我哋嘅敬拜，如何咧可以更加讓我哋咧可以體貼你嘅心意。求願主你就去帶領日嘅時間，願你嘅話語親自向我哋嘅啟示，讓我哋嘅心嚟到預備好領受。我哋咁樣禱告，奉賴基督得聖名之祈求，阿們。喺呢度咧，我哋會睇到咧詩歌，就啱講咗啦。詩歌咧係一個藝術嘅作品嚟嘅。咁如果今日咧我哋睇詩歌咧，就應該同我哋睇福音書啦、睇使徒行傳啦、睇一啲歷史書咧，應該係有啲唔同嘅，因為嗰啲係技術事件。但係詩歌咧就係講緊咧係一種嘅產生共情嘅一種嘅狀態。咁所以詩歌咧好明顯係想製造畫面俾你睇到嘅，好想咧產生一啲嘅畫面啦、圖像啦，以至到咧你可以能夠記得，以至到你可以咧去回應嘅。如果咁樣講咧，其實有啲時候咧詩篇咧甚至講嘢咧會幾誇張添嘅。即係我唔知我舉一個例子，可能大家就明㗎啦。在座有邊個你試過寫過情信嘅？弟兄們，定係我已經係唔同年代啊？你哋唔係寫情信㗎，已經係嘛？係，我都寫過情信嘅。OK，我承認係。好啦，咁大家都冇寫過，我就分享我嘅例子啦。咁，如果你有咁啱有寫嘅，你諗翻下你嘅例子啦。OK，或者咧，今日少崇喺我當中，可能一啲年青人佢哋都會更加深刻體會。當你向你傾慕嘅人寫一封情信嘅時候，我想話你裏邊通常寫啲乜嘢啊？通常寫嘅嘢咧，都係有啲表達你情感嗰陣咧，都會有啲誇張嘅。例如你會講：你真係我人生嘅太陽啦！如果冇咗你，我連呼吸都唔識得呼吸啊！咁冇咗你，我根本呼吸唔到，係嘛？通常係咁樣寫㗎啦，係嘛？我冇咗你唔得啊！你係我生命嘅光啊！等等咁樣寫法啦，我唔知啦。總之我都係大約咁寫啦。唉，搞到而家我有啲尷尬，因為你又唔認，係啦。姊妹分享你自己收過嘅情信 ，OK 嚇。咁咧，當你咁樣去表達呢封情信嘅時候，如果呢個時候突然間你一個朋友行過，攞起你封情信，然後好認真睇下，其實按邏輯嚟講，人係冇可能成為太陽嘅，因為大家建構嘅分子係唔一樣嘅。仲有咧，如果佢喺唔碰觸你喉嚨嘅情況之下，應該係唔會令到你呼吸困難嘅。當你如果聽到呢個朋友咁樣講嘅時候，你應該心裏面諗嘅就係：我好想令到你呼吸困難，係嘛？你根本都唔好明我想講啲乜嘢。嗰種詩裏邊嗰種誇張嘅情節係想表達咩啊？係想表達嗰種情感啊，唔係叫你帶住嗰種理性嘅頭腦進入去嗰個説話當中。所以我哋今日咧要識得點樣睇詩啦，係嘛？即係我哋去睇詩篇。咁我哋今日咧就除咗睇呢篇詩篇之外咧，我哋又睇下其實詩係點樣幫我哋進入其中咧？原來當中咧有一啲詩嘅結構咧係幫助我哋去理解，特別咧希伯來嘅詩咧，佢有好多唔同嘅結構嘅。咁呢啲結構咧係幫助我哋理解嗰個作者想表達嘅意思。咁今日咧我就透過咧，因為其實詩篇有好多唔同嘅睇法，咁我今日咧就透過一啲唔同嘅分段咧，就幫大家試下諗下佢呢篇詩咧到底想講啲乜嘢嗱。咁有啲細隻啊，不過大家盡力睇下，或者睇住呢本聖經都得嘅。咁呢度咧詩篇總共有9節。咁咧，其實咧你可以睇到咧，佢有一種咧，第一種嘅結構咧，就係佢用咗一種咧叫做平衡嘅，即係一種線形嘅結構。咩意思咧？就係佢頭尾啦，一路對啦，對象咁樣啦嚇，佢就會有一種對比咁樣。啲顏色冇出到，唔緊要啦。總之咧，佢嘅第1、2節同埋第8節、9節咧係一個嘅對比嚟嘅。OK， 裏邊對比嘅一個 keyword 係乜嘢咧？嗰對比嘅 keyword 咧就係都係喺巴比倫，個對象都係講緊巴比倫。巴比倫裏邊發生嘅事啦，喺巴比倫裏面嗰種嘅對抗啦，有人叫佢唱錫安嘅歌，佢哋唔肯唱啦，將個琴掛喺佢啦。呢個動作你可以大概估到嗰個作者係咩人嚟嘅咧？嗰個作者
跟住佢又講話我要忘記右手嘅技巧，我要將我舌頭向上頂。我諗你諗一諗下咧，敬拜隊應該好明白，其實嗰個人應該係一個敬拜者嚟。我要忘記右手技巧，我舌頭向上頂住唔唱，我將我個琴掛喺棵樹上面。其實咩意思啊？罷工咯，嗰種係對抗嚟嘅喎，因為係嗰啲擄掠佢人要佢唱啊嘛。所以表述緊當時嘅情景，亦都係講緊當時一種耶路撒冷佢哋係即係當時啲人被擄，然後咧佢哋歸回之後咧嗰種嘅荒涼嘅境況。嗱，透過呢段經文咧，有啲嘅學者研究呢首詩嘅成詩嘅日期咧，咁都唔係準確嘅，但係大約可以估計咧就係佢哋已經唔喺巴比倫啦，因為佢哋係回想喺巴比倫嘅時候啊嘛，所以應該已經離開咗巴比倫，已經翻去耶路撒冷。不過咧，又仍然係荒涼，仍然係一個凄戚嘅一個狀況啊，所以有呢首詩嘅狀況啦。咁呢個第一個對象咧就係巴比倫啦。咁跟住咧下一個嘅係啦，呢個應該睇到啦，係啦，巴比倫啦。下一個嘅對象咧就係呢個嘅3、4節到第7節，係一個嘅對比。喺裏邊咧嗰個主要嘅部分咧就係講緊咩咧？當時嗰啲人點樣去凌辱佢哋，凌辱嘅嗰種現場實況。呢個現場實況就係咩啊？嗰啲擄掠我哋嘅人要我哋唱歌，咁啊唱歌咪唱歌咯，唱 K 都好開心㗎，係咪？但唔係喎，佢叫佢唱咩歌啊？唱錫安嘅歌。大家知唔知錫安嘅歌係點唱嘅？啊，可能唔知係嘛？但係詩篇有講嘅喎，錫安嘅歌係咁唱嘅，內容係講耶和華本為大，佢喺我哋喺神嘅城嘅當中，喺佢嘅聖山上面該受大讚美。錫安山大君王嘅城喺北面居高華美，全地喜悅，神在宮中顯為之所。係啊，呢首歌真係好正。如果呢首歌喺耶路撒冷唱嘅話，如果呢首歌係喺大衛時期唱嘅話，呢首歌真係好正。但係今日你成為俘虜，你喺巴比倫呢個做奴隸嘅境況之下，要你唱呢首歌，就唔係好正啦。當你嘅國家已經破亡嘅時候，你想象一下，對方要你喺佢嘅國家做奴隸，又叫你唱翻你國家嘅國歌俾我聽，個目的係乜嘢啊？折磨我們的，以我們作樂去唱錫安嘅歌，意思係咩啊？係笑你嘅。要你唱你國家歌，神在這裡何等偉大！係啊，你嘅神幾偉大，你已經喺度做奴隸咯，你咪輸咗咯，你國家咪破亡咗咯。所以呢一度對人嘅凌辱就係要用佢哋敬拜上帝呢一種咁威榮嘅唱歌敬拜嘅呢一種嘅狀態，去帶俾佢哋一種好親身嗰種恥辱嘅感受。第7節裏面喺度講緊呢，呢個咧應該係講緊耶路撒冷被攻破嘅時候，當時候被攻破。以東嘅子孫，大家記唔記得？以東嘅子孫其實佢哋大家都係同一個阿媽嘅，不過咧後尾分咗家啦，係咪？到當呢個猶大被攻破嘅時候，呢班以東自己嘅即係同一個阿媽生嘅喺側邊做咩啊？佢唔係話哎呀過嚟幫你啦，哎呀過嚟等你唔使俾人滅亡啦。佢講咩啊？拆啊拆啊拆到佢根基嗰度啊！意思咩啊？拆佢啊！哇！即係〜嗰種仇敵嘅聲音，你可唔可以 feel 到？即係凌辱嗰種嘅受屈辱，喺呢個對象當中俾我哋見到呢一個嘅畫面。但係呢個都唔係最重要，我哋一路睇落去對象裏面咧，越核心咧越緊要啦。去到下一個部分咧，就係講緊第5節，第5節嘅上去到咧第6節嘅下。意思咧就係第5節嗰度講咧，如果我忘記你耶路撒冷啊，跟住喺第6節下就係如果我不紀念你，如果我不高舉耶路撒冷過於我喜樂的頭啊！你而家睇呢個翻譯咧，你可能覺得有少少同你而家睇緊和合本有啲唔好同係嘛？呢個翻譯咧係用緊咧原文希伯來文咧做嘅一個中文嘅直接嘅翻譯嚟嘅。咁啊和合本嗰個咧已經係後來用緊其他譯本嘅翻譯。咁呢度我嘗試同大家去即係用一個方式咁去記啊。呢一度嘅第5節上去到第6節下呢，係一個起誓嘅場景。佢講咩？如果乜乜乜，咁未講跟住乜乜乜啦。佢就係講，如果我唔記得上帝嘅殿，如果我忘記咗上帝，如果我忘記咗耶路撒冷嘅話，嗱，佢俾緊自己一個 condition， 一個場景。我唔可，即係佢意思背後想講咩？我唔可以忘記咯。如果我忘記會點啊？最中心嘅第5節下去到第6節上講乜嘢？我哋一齊讀好嘛？寧願嗰度開始，
預備開始。寧願我的右手忘記技巧，寧願我的舌頭緊貼到上膛。咩意思呢？呢一個嘅詩人喺呢一個詩嘅中心度起緊一個誓啊！當你話哇，落邊佢喺度將嗰啲咩仇敵嬰孩摔在磐石上咁殘忍嘅，你睇下呢度啊，佢對自己起嘅誓都唔係好簡單嘅。你記唔記得佢嘅身份係咩啊？佢係一個敬拜者。呢個敬拜者係咩？如果我忘記咗耶路撒冷話，唔該，我要忘記咗我右手嘅技巧，即係咩意思啊？我右手再彈唔到琴，我右手再敬拜唔到上帝，我嘅舌頭向上頂咗，意思咩啊？我再唱唔到敬拜讚美嘅歌。一個敬拜者，我唔知在座可能敬拜到佢更加深感受。如果人生當中嘉璇你以後再打唔到鼓啦，隻手喐唔到啦，跟住阿 Mina 個嘴條脷黐咗，唔係即佢講嘅，唔係我舉例嚇，唔係咁講，係黐住咗，我以後唱唔到。哇！你諗下係幾咁，其實係一個毒誓嚟嘅，係一個毒誓，因為當時呢啲嘅敬拜者，佢嘅人生嘅使命，佢嘅中心就係敬拜上帝。而家竟然佢話：我如果忘記耶路撒冷，忘記咗上帝嘅話，忘記咗聖城嘅話，就願我冇咗右手，冇咗我嘅舌頭。我覺得佢起嘅呢個誓，同嬰孩摔在磐石上有得揮嘅，係有得比嘅。但係呢一個誓嘅中心，其實點解要起個咁毒嘅誓呢？我哋可以感受得到，個詩人好想表達咩啊？佢唔可以讓自己忘記上帝，佢唔可以讓自己忘記耶路撒冷嘅恥辱，唔可以忘記呢一段嘅歷史，要時時嘅警醒佢，我要嚟到經歷上帝嘅幫助同埋同在。弟兄姊妹，原來喺敬拜嘅當中，我唔係要你而家起毒誓啊，我唔係叫你起毒誓，但係原來喺敬拜嘅裏邊，佢將自己最重視嘅部分，手不能彈，口不能唱，嚟到去對比呢一個將上帝嘅聖城擺喺生命嘅首位。弟兄姊妹，今日我哋有冇試過喺敬拜當中將自己最重要嘅嘢、最寶貴嘅嘢，能夠將佢放低？有冇試過？上帝，我好重視我而家擁有嘅某啲嘢，但係因為敬拜你，我願意將呢啲嘢放低。我好重視我而家擁有嘅財產，但係因為上帝敬拜你，我願意，我甘心將呢啲嘢放低。上帝，我好重視我嘅親人，好重視我嘅兒女，但係如果呢個係上帝你所要嘅，我願意將佢放低。喺一個巴比倫呢一個最痛苦、最無助、最屈辱嘅境況當中，呢個詩人許下一個咁樣嘅立志。乜嘢係我哋心中嘅最愛呢？有啲乜嘢喺你生命當中係高過上帝嘅呢？敬拜話俾我哋聽，嗰啲嘢要放低，真正要高舉嘅係上帝。係一個好難嘅過程嚟嘅，係一個反人性嘅過程嚟嘅，係你同我唔會想做嘅過程嚟嘅。但係敬拜弟兄姊妹就係一個咁樣嘅經歷，就係一個咁樣嘅生命。敬拜就話俾你聽咩啊？地上一切，保羅講咩啊？都是糞土，唯有耶穌基督係值得我哋尊崇。但係你話唔係喎，張傳道，地上啲嘢睇落都好可口喎，地上啲 M 記睇落都好好食嘅喎，地上啲白飛我都好中意嘅喎。係啊，上帝都俾我哋可以享受，冇問題嘅。今日你去享受呢個世界，唔係罪嚟啊，係 OK 嘅。上帝俾我哋享受，但係今日上帝問你所享受緊、擁有緊呢啲嘢，會唔會超過咗上帝？呢個係我哋第一個值得喺敬拜當中反思嘅地方。喺第二個部分呢，第二種分段嘅結構呢，就唔係對象即係平衡啊線形結構啦。第二種呢，就係按住呢一個嘅時間嘅推進啦。咩意思呢？時間推進呢，就係第1至到4節呢，其實係一種咧比較回想嚟嘅，回想當時佢哋歸回咗啦嘛，佢回想當時喺巴比倫嘅狀況。然後咧去到5、6節咧，就係一種佢自己當下寫詩嘅時候咧嗰種嘅心境啊當下。
然後去到7至到9節咧，即係學者就講咧，嗰度咧係一種祈願，係一種期盼，係一種禱告，係一種盼望嚟。咁我哋又試下用呢種嘅方式睇下呢段經文想講咩咯。嗱，第一個嘅分段咧，呢3個分段裏面咧，分別有一個 key word 咧去連結佢哋嘅，就係叫 remember， 紀念呢個字。紀念呢個字咧喺舊約當中成日出現嘅。咁咧佢好有豐富意思，佢唔係就覺得話我記起啦咁樣。哎呀，我記得你叫咩名啦？好似咧我嚟咗即係下浸都有一段時間啦。對我嚟講，其中一個挑戰咧就係記得大家嘅名。咁咧我都會好多時候咧一望你嘅樣，首先認到你嘅樣先。而家好多個樣我都記得㗎啦。即係真係認咗你嘅樣嘅，但係你話咧，你嘅名係咪即刻記得咧？唔好意思，我仲係好需要一段嘅時間。你可以提醒我，如果你見到我叫到你仲喺度緊嘅話咧，你話係啊，我咪阿威咯，即係傳道你好啊咁，即係舉例啊。如果有叫阿威咁啱得咁叫啫嚇。咁你讓我記得你，但係呢度講嘢嘅記起唔係呢樣嘢喎，唔係講我唔記得佢名，而家記得個名啦。原來當聖經講緊嗰個記起嘅時候咧，係講緊嗰種嘅看顧。係講緊嗰種嘅顧念，係講緊嗰種唔單止記得，我仲有行動去反映嗰種。即係當我記得有一次就係我翻到屋企嘅時候咧，嗰時都夜㗎啦咁樣。咁嗰日咧即係侍奉完啦咁樣，咁都有啲攰啦，有啲餓啦咁樣，未食嘢啦。一翻去咧，哇！見到我太太喺度食嗰啲 M 記喎。佢食完㗎啦，已經食完㗎啦，剩翻個紙袋。哇！我睇到個 M 記嘅紙袋，我就 remember 起 M 記嘅美味。但係我唔係淨係 remember，我想即刻奧力嗌翻個 M 記翻嚟食。我想即刻都唔等唔切啦，我想落街去到 M 記加多個雪糕，加多個加大，加多個 shake。我想有行動去回應嗰個 remember。容許我舉一個即係比較真實啲嘅例子，讓你感受下嗰個 remember 嘅意思係乜嘢。所以唔係淨係記起啊，係你有行動，你有回憶，你有畫面去諗起嘅。咁有啲咩詩人透過啲乜嘢嘅圖像，透過啲乜嘢去幫助我哋去記起咧？我哋睇下啲咩圖像咯。第一段經文裏邊嘅圖像咧，分別咧有一個指示詞咧，就係一個在字，在邊度，在邊度。佢話在巴比倫嘅河邊啦，在哪裏啦？在柳樹上啦，跟住在呢一個嘅異邦嘅土地上啦。咁裏邊咧，佢講緊咩咧？喺呢個在呢個地方呢個畫面，你可以諗起巴比倫嘅河，可以諗起嗰個地方，諗起啲柳樹你諗起喺異邦嘅土地。我知道咧，在座可能我唔知你有冇咁嘅經歷去旅行，或者甚至可能我知道有啲曾經移民過嘅。你去到一個異地嘅時候咧，或者旅行你幾開心都好咧。你總會想念你屋企張床㗎，係嘛？真係幾靚嘅酒店間房都唔及你嘅狗竇舒服，係嘛？呢個地方就係講，在呢個巴比倫，你話喂，巴比倫佢勞役緊係一個好慘嘅境況，但係咧有好多學者咧去相信咧，其實去到當佢哋被擄去到巴比倫嘅後期咧，其實當佢哋當然都係奴隸身份啦，但係其實佢哋嗰個生活咧係慢慢穩定落嚟嘅。大家記得喺巴比倫，你會記得有啲咩啊？可能係但以理呢一類嘅人啦，因為被擄去巴比倫嗰啲都全部係精英嚟噶嘛，係全部係精英分子嚟噶嘛。所以其實咧，佢哋慢慢喺巴比倫咧會揾到自己嘅角色，揾到自己可能工作嘅地方都係奴隸，但係已經開始慢慢咧進入嗰個社會。甚至咧有好多研究巴比倫時期嘅學者覺得咧，喺當時咧猶太人、以色列人咧喺巴比倫咧係有好多佢哋嘅商業嘅活動嘅。所以其實可能佢哋慢慢已經喺嗰度咧移民咗，當嗰係自己屋企嘅。所以其實當呢一度諗起嗰個地方，喂，咁應該 settle down 咗，應該穩定咗。唔係啊，呢一班人雖然穩定咗，但係當一諗起呢個地方，佢就諗翻係咩啊？諗起耶路撒冷，諗起自己嘅家，諗起我而家喺一個唔應該喺嘅地方，我唔能夠盡情去敬拜我哋嘅上帝。甚至嗰班人係一班人喺度挑我哋機，話你唱歌啊，唱你自己本身地方嘅歌啊，我哋而家要happy hour 啊，你唱嚟聽下，唱下啲唔同嘅音啊咁。嗰班人係嚟到讓佢哋嘅回憶成為佢哋嘅作樂，錯誤嘅地方、錯誤嘅歌、錯誤嘅身份。呢度講緊嘅係嗰個身份嘅危機。你喺咗呢個地方，你仲記唔記得你係咩身份？你今日翻到嚟教會，你記得你係基督徒，
當你翻返去職場嘅時候，你記唔記得你係基督徒？當你翻到屋企嗰個同你喺度鬧緊交嘅太太、老公、仔女嘅時候，你記唔記得你係基督徒？呢個時候唔好理啦，翻到教會先係基督徒啦咁。唔好意思喎，去到邊度你嘅身份都係一樣，你都係上帝嘅兒女，你都係屬於耶穌基督。所以呢班嘅以色列民，我哋見到呢個詩人喺呢度，雖然可能已經 settle down 咗一段時間，或者可能佢已經都過咗好多年秘魯啦，幾廿年過咗噶啦，都冇乜記憶噶啦，但係佢冇忘記到真正嘅身份係乜嘢，佢冇忘記自己係屬上帝嘅子民，在巴比倫，但係我心在上帝嗰度。下一個嘅段落，我哋見到咧，第二個段落係用咩咧？就係講緊好多嘅身體嘅肢體啦。第二個段落咧，5到6節咧，你發覺又會見到咧有右手啦，你會見到舌頭啦、上膛啦，同埋咧你嗰個字咧冇譯到嘅，和合本冇譯到咧係譯到頭，佢譯咗咩啊？最喜樂的。但係其實嗰個最字咧，希伯來文咧就係解頭嘅意思啊，即係我頭等令我喜樂的 ，the top one 嘅意思，即係咁嘅意思啦。所以你發覺咧，呢啲肢體嘅翻譯係講緊咩啊？就係講緊嗰刻我自己嗰個狀態啊，我嘅裏邊嘅狀態，我係一個乜嘢嘅人呢？或者我裏邊我嘅核心呢度詩人講話，如果我唔記得耶路撒冷，我就呢啲嘢都冇晒。佢呢度講緊表達緊係咩啊？係佢嘅核心，呢個人嘅核心價值係啲乜嘢？我做人最緊要嘅價值，我最所愛嘅到底係啲乜嘢？然後透過我嘅肢體，透過我嘅生命生活去展現出嚟。你生命嘅所愛係啲乜嘢？呢個係第二個段落所講嘅內容。第三個段落第7至到9節裏邊咧就出現咗幾個字眼啦。第一個咧分別咧出現咗以東嘅子孫啦。咁其實和合本係翻譯以東人嘅，但係其實嗰個人字咧喺原文係可以翻譯做子孫嘅。咁另外咧仲有另外一個翻譯咧就係嗰個巴比倫城，城嗰個字咧其實都可以翻譯做女子，或者咧即係一啲嘅子孫孫女等等一啲咁樣嘅眾數嘅表達。仲有就係嬰孩啦，咁嬰孩都係眾數啦。另外仲有一個翻譯咧就係嗰個嘅拆曬佢啲根基。嗰個佢嘅根基嗰個字咧，其實咧同我哋之前曾經有一個即係以賽亞書有讀過咧，嗰個耶西嘅根呢個字咧係有關聯嘅喎。耶西嘅根，你會諗到乜嘢啊？諗到嘅就係耶穌基督咯，因為佢係即係佢係耶穌基督一路延續嘅後代啊嘛。所以呢度佢講佢嘅根基，其實都係講緊佢嘅 next generation 一路咁樣一路一代一代嘅咁嘅意思喎。所以第三個段落，如果係咁樣理解嘅話咧，其實就係講緊。重點就係講緊我哋嘅下一代，我哋嘅傳承，我哋嘅延續到底係點樣？你發覺睇下佢嘅重視係啲乜嘢呢？佢嘅重視就係以東嘅子孫，嗰啲巴比倫嘅嗰啲子孫呢，好明顯就係得到惡果啦，係咪？但係咁屬上帝嘅子孫係點樣嘅呢？咁我哋就要一齊睇嗰一節，我哋好睇唔明嘅，將嬰孩摔在磐石上。嗱，呢一節經文咧，有好多釋經學者咧有好唔同嘅解釋㗎嚇。咁我哋去試下睇咧。其實今日點解佢會咁嘅畫面話要將嬰孩摔在磐石上咧？有幾種可能性嘅。第一種可能性咧，就係因為當初巴比倫人去佔領耶路撒冷嘅時候，佢哋都係咁做咯。咁呢個唔係我自己講嘅喎，因為喺列王紀下裏邊咧，當記述嗰啲嘅外邦人侵佔耶路撒冷城嘅時候咧，先知點講啊？佢話嗰啲人咧會殺盡你嘅子民，會擄掠你嘅婦女，會殺死你嘅嬰孩，會將你嘅嬰孩摔在磐石上面。先知已經預言咗巴比倫去攻陷耶路撒冷城嘅時候會發生嘅境況。所以呢一度有一種可能性就係、詩人講咩啊？佢話佢哋咁樣對我哋，咁點啊？我希望佢都受翻同樣嘅對待。所以佢話嗰啲將巴比倫人嘅嬰孩摔在磐石嘅人有福啦。點解有福啊？因為佢哋彰顯緊上帝嘅公義。呢一種嘅公義咧，喺舊約裏邊我哋好熟悉嘅，就係一種咧摩西五經裏面所講嘅嗰種以眼還眼、
以牙還牙嘅公義。千祈唔好理解錯呢句説話。有好多外國嗰啲人呢，即係有人呢唔小心打咗一拳呢，跟住佢係殺人哋全家，然後喺外邊又寫住咩啊 ？Blood for blood，eye for eyes， 以眼還眼，以牙還牙，以血還血。其實佢理解錯咗呢段嘅經文。呢段經文喺摩西設立嘅時候，係為咗要達到一個公義嘅，即係平等嘅報復而設嘅。即係話，如果有一個人，佢無論有心冇心都好，佢整親你隻眼嘅話，你最多只可以點樣啊？你最多只可以傷開佢隻眼。仲係如果佢只係傷你右眼，你最多只可以傷開佢右眼，再多都唔得。如果佢打崩咗你隻牙，以牙還牙，你最多可以傷害佢乜嘢啊？你最多極其量只可以傷害翻佢隻牙，俾翻隻牙我，你最多可以咁樣啫，再多就唔得啦。其實佢係制止緊咩啊？佢係制止緊殘暴。佢係制止緊嗰種自己透過自己嘅兇惡嚟到去報復，呢個先係五經裏邊呢一種嘅所謂叫報應嘅一種嘅公義。所以其實呢個詩人用呢一種嘅講法，當初巴比倫人嚟到咁樣攻陷我哋，今日佢受翻相同等嘅對待，其實唔係一種即係唔係一種佢哋唔啱嘅講法嚟。其實呢個係合乎佢哋當時嘅嗰個神學嘅。但係當然啦，去到新約，耶穌點講啊？耶穌話你要愛你嘅仇敵啦，係咪？你要嚟到寬恕嗰啲得罪你嘅人，但係起碼喺呢個處境當中，呢一班嘅人所講嘅嘢唔係一個超越咗佢哋自己應求嘅地方嘅一種嘅公義嚟，而且更重要睇呢段經文講咩呢？佢係祈求緊上帝去實踐呢個公義，佢唔係話我要去將佢嘅嬰孩摔在佢度，我要毀滅佢哋屋企，唔係喎，佢話上帝你去做呢個公義嘅事。所以如果你要問，當講緊下一代嘅子孫嘅延續嘅時候，佢哋想講咩？佢哋好希望，或者佢哋祈求緊嘅係一個有盼望、有公義嘅下一代可以繼續延伸落去。呢一個係我哋第二種嘅睇法。第二種嘅睇法係透過圖像、透過畫面。啱啱講巴比倫嗰啲畫面啦，河嘅畫面啦。跟住咧，透過身體肢體嘅畫面啦，透過咧嗰啲即係嗰啲子孫嘅畫面啦，去嚟到睇到呢個詩篇。最後一個方式咧，我想同大家咧由聲音嘅畫面去睇呢篇詩篇。好少咁樣睇詩篇係嘛？第三個嘅詩篇咧，我哋可以睇下聲音，有啲咩聲音咧？你想象下，代下呢篇詩篇1到4節同一個分段啊，同樣咁嘅3個分段，1到4節有啲咩聲咧？你可以聽到嘅，喺巴比倫河邊可以聽到咩聲？河水聲咯，河流嘅聲音咯。跟住聽到咩聲啊？哭泣聲咯，聽到喊聲咯。跟住聽唔到琴聲啦，掛咗樹上面啦嚇。咁仲有聽到啲咩聲咧？可能聽到嘅就係嗰啲嘅惡者喺度要求我哋嘅聲音咯，喺度笑緊我哋嘅聲音咯，喺度辱罵緊我哋、恥笑我哋嘅聲音咯。嗱，你聽到嘅就應該係呢啲畫面嘅聲音啦。嗱，咁我哋跳過第5、6節先，因為呢個中心啊。咁我哋睇下第7至到9節。我哋第7至9節又聽到啲咩聲咧？聽到啲咩聲？聽到有個人喺度嗌拆啊、拆啊、拆到根基啊。其實呢個係打仗嘅聲音嚟嘅。聽到打仗紛亂嘅聲音，聽到嗰啲人喺度大嗌，嗰度嘅敵人喺度嗌，嗰度敵人攻擊緊，呢度有啲人嗌緊死啦！我哋要死啦！你可以想象下打仗，其實我諗今日我哋唔陌生啦。我哋每日喺新聞，我哋都可以睇到打仗嘅聲音係點。不過我哋仍然唔係親歷其境。我諗喺親身其境話，可能係一種更加悲壯嘅一個境況。但係呢一度喺呢個詩當中，詩人俾我哋見到嗰種打仗、嗰種混亂嗰種嘅聲音，有喺河邊哭泣好悲涼嘅聲音，有喺外邊打仗回憶嗰種紛亂嘅聲音。同我哋今日人生一樣，我哋都聽到聲音，係咪啊？我哋有時候都唔好知點樣回應呢啲聲音，點樣去跟，即係點樣跟住上帝行呢？咁我哋睇下第5、第6節咯。第5、第6節有啲咩聲音啊？第5、第6節有咩聲音啊？第5、第6節係冇聲音。我右手冇咗，我舌頭都黐埋咗。第5、第6節就係冇聲音。你覺唔覺得呢度係一個好有趣、好吊詭嘅對比啊？
好外邊對比嘅紛亂，好多嘈吵嘅聲音。呢個詩人最終翻到去自己嘅祈願，對上帝嘅敬拜嘅時候，係一個無聲嘅敬拜。弟兄姊妹，今日可能對於我哋嚟講，敬拜係乜嘢呢？敬拜係透過喺呢啲嘈吵、喺呢啲處境、喺呢啲紛亂當中，我哋能夠安靜翻返去上帝嗰度。係，我哋唱詩歌敬拜，啱啱都係唱得好好咯，詩歌敬拜都帶得好好。但係嗰個聲音會完嘅，你會離開教會嘅。嗰個聲音又會幫助你，除咗唱完呢啲詩歌好聽之外，可以進入翻嗰個安靜、聆聽上帝、仰望上帝嘅敬拜當中。當呢個世界好多嘅聲音，當我哋身處喺巴比倫或者身處喺一個好紛亂嘅世界嘅時候，敬拜有冇好似呢個詩人一樣，幫助你作出正確嘅決定？好似個詩人講，有啲嘢要放低，有啲嘢要高舉，有啲嘢我要專心仰望，有啲自愛我要放下。到最終呢個詩人藉住呢篇詩篇，我諗唔係佢淨係同緊自己講嘢㗎，係咪？佢冇理由寫篇詩同自己講嘢。佢寫呢篇詩嘅時候，嚟到帶俾呢個整個信仰嘅群體一個乜嘢嘅提醒？我諗當時佢哋面對緊呢個被擄歸回係一個好艱難嘅處境。今日可能我哋身處喺澳門嘅處境，唔係同佢哋冇得比，冇咁艱難。但係今日我想講，如果計紛亂嘅話，我諗我哋都有得比。計外邊嘅聲音夠大嘅話，我哋都應該有得比。或者喺我哋生命當中嗰種不斷嘅聲音擾亂我哋去跟從上帝，不斷話你聽要捉緊呢個世界啊，不斷話咧你要呢樣㗎，你要嗰樣㗎。我相信唔比當時嘅詩人少。但係呢個詩人卻係用一個無聲嘅敬拜話俾你聽，你今日要單單嚟到主嘅面前，向佢立誓，向佢立願。若我忘記耶路撒冷，若我忘記聖殿，若我忘記耶和華，我寧願。同樣今日弟兄姊妹，敬拜有冇將你帶去上帝嗰度啊？如果我忘記上帝，如果我忘記耶穌，我情願我啲家產、我啲車、我啲都係唔好啦，都係諗下先。呢篇詩篇嘅結尾，我最後想帶俾大家就係咩呢？弟兄姊妹，喺嘈吵聲當中安靜，呢個係我哋需要學習。詩人真正嘅敬拜唔係發生喺嘈吵嘅聲音當中，而係安靜嘅自省嘅裏邊。呢個意思唔係講嘅我哋唔可以唱詩歌，我哋要唱詩歌，但係詩歌要帶你去到嘅係親自嚟到主嘅面前。所以詩歌裏邊唔係淨係感恩讚美溫馨，主愛我擁抱我赦免我。詩歌裏邊或者敬拜裏邊都可以有家國情懷嘅，都可以有為住上帝嘅國度破損悲傷嘅。詩歌裏邊都可以有為上帝嘅子民被奴役而哀愁。詩歌裏邊都可以有對上帝國度嗰種敵對、嗰種仇敵、嗰種嘅憎恨。詩歌裏邊都可以有對信望愛嗰種嘅渴望，或者咁講，詩歌應該要有呢啲嘢。如果今日喺每一次嘅詩歌敬拜當中，我只係希望上帝安慰我，淨係希望上帝恩待我，而我忘記我要為上帝立志立願嘅話呢，可能我哋嘅敬拜少咗一部分，可能我哋俾巴比倫嘅美像吸引咗我哋，忘記咗我哋嘅身份，忘記咗我哋嘅核心價值，忘記咗我哋嘅盼望喺邊一度。所以最終詩人嘅心思，乜嘢係敬拜呢？唔係只係唱一啲我好中意嘅詩歌，我中意呢種 style， 我中意嗰種風格。唔係啊，敬拜嘅最終嘅目的地係令到上帝嘅心意成為我哋嘅心意，讓整個教會嘅群體愛上帝所愛，恨上帝所恨。呢個先係敬拜最中心嘅目的地。弟兄姊妹，兩樣嘢都唔容易嘅。
愛上帝所愛，可能象徵住你要放低有啲你愛嘅嘢嘅。恨上帝所恨，可能更加難，可能你要有好多對抗，可能有啲爭戰。所以點解要戰士的熱心？點解要有啊？因為爭戰咯。我哋面對緊呢個世界好多衝擊，但係弟兄姊妹，詩人提醒我哋，今日我哋作為敬拜嘅教會群體，要問我哋生命一個問題：上帝所愛是否我所愛？上帝所恨惡，包括罪，是否我所恨惡？若然喺敬拜當中，我哋嘅生命不斷被造就，不斷被建立，成為一個愛上帝所愛、恨上帝所恨嘅群體嘅話，呢個一定係上帝所命定嘅群體，一定係上帝可以使用嘅群體，一定係一個蒙上帝悅納嘅群體。所以弟兄姊妹，我哋要一齊努力。可能今日我哋仲有啲嘢放唔低，有啲嘢仲係好掙扎，但係一齊嚟敬拜上帝啊！一齊嚟到回應上帝，上帝會幫助我哋。我哋一齊祈禱。主啊，幫助我哋，讓我哋愛你所愛，恨你所恨。呢個世界嘅聲音太紛擾，但係讓我哋唔係只係單單話我哋要咒罵佢哋，我哋要咒詛佢哋，佢係要問今日到底我哋可以為上帝放低啲乜嘢？今日到底我哋生命當中要高舉嘅係啲乜嘢？求主你幫助我哋呢一個下浸，或者甚至唔係下浸，喺澳門，喺全個世界裏面每一個基督嘅群體，幫助我哋見到上帝你對我哋嘅心意，以至到我哋願意回應，願意嚟到踏上，願意嚟到立志，願意嚟到爭戰，願意為主你作見證。祝福眾弟兄姊妹嘅生命，讓我哋